本土民主反共普罗政治民声起义 myradio.hk10月16号晚 MyRadio 八周年台庆联欢晚会还有少量门票，各位可以把握最后的机会，在办公时间里面打2467-3088预约买票，到时见啦。国师陈云十分钟筹款演唱会即将开始，想听陈云开腔献唱金曲，而家机会嚟啦！嚟紧喺10月16号 MyRadio 八周年台庆联欢晚会入面，陈云将会上台激昂高歌，为 MyRadio 筹募营运经费。大家支持陈云国师喺台庆献唱嘅话，可以选择亲临普罗政治学院捐赠现金或支票，支票亦可以邮寄到普罗政治学院，抬头请写普罗政治学院有限公司。假如你有 PayPal 户口，你亦可以登入之后以转账嘅方式将赞助款项存入 hkpolitariat@gmail.com， 同时注明赞助陈云十分钟台庆筹款演唱会。如有查询，请电24673088，请大家踊跃捐书支持陈云国师，撑 My Radio。天天天能，蓝蓝的天。主持：谢义芳、沈四海、宋景辉、钱建荣。咁睇下呢个一个动新闻咁啊，系红楼星期嗰阵时，红楼星期时候咧，咁啊有两位小朋友就俾传媒咁啊捉咗嚟啊访问啦，咁啊。即係都係嗱，兩位都係我哋神州啲兄弟嚟嘅，咁誒、即係都係後生可畏噶啦嚇，咁誒一個就都係十零歲，唔知十七八到嘅啫，咁一個就都係30歲左右咁啊，年青有為咁誒，即係香港老實講，我哋望落去一啲團體嘅集會咧，冚唪唥都係白髮蒼蒼、兩鬢斑白噶啦，好似我哋呢啲咁一定要薪火相傳噶啦，即係都呢幾年咧就即係多咗好多啲後生仔加入我哋啲圈裏邊，咁啊希望我哋能夠即係秉持住。先人時代考驗青年，青年創造時代，即係理念啦，繼續啊，即係為呢個國家奮鬥落去啦。咁我哋為個節目做下廣告先啦。好啊，嚟啊，咁我哋今次咧就提一提大家，就每個月68.9就賣我哋嗰個節嘅，就喺呢個捐助我哋捐助嘅。咁呢次咧就賣大包，點咧？你如果連續俾兩個月，即係俾幾錢啊，大佬啊？即係話而家呢個十月就要俾11月同12月。係啦，咁咧就有本書送。有一本係誒睇睇啊，柔性嘅抗爭，抗爭係激烈㗎啦。點會柔性嘅抗爭咧？一個作者係白蓮達小姐，係香港一個幾出名下個幾知名嘅一個女性嘅抗爭者嚟嘅。咁佢用個新詩嘅形式咧，就寫呢個咩關於啲香港一啲瑣碎事件。咁我自己睇過幾篇，因為雖然我唔係咁中意新詩，但我都向大家推介呢本書，其實寫得幾好嘅。因為佢呢個作者嘅文筆非常流暢下嘅。咁啊，就係如果俾兩個月嘅月費我嚟嘅話咧，我哋就送呢本書，咁啊先到先得，咁啊真係名額有限嘅。而家我嗌佢咧就嗌咗有20-30本，係，咁啊真係先到先得啦。嗱，咁就即係大家就可以喺天天天南嗰度就PM 我哋，咁就我會攞住你個名咧，就會同 My Radio 嗰度核對一下。咁你真係交咗兩個月嘅，咁我哋就會用天天天南呢個節目咧，就會送俾大家本書嚇。咁啊，請大家就留意啦啊。咁啊，即係你諗住係嚟攞嘅就唔。唔該你嚇、就真係交咗兩個月先，就唔好麻煩我，係嘛？因為之前咧就嗱，我哋啱啱都送咗啦，中華民國護照個套啦，係嘛？咁啊，另外就係呢、這個抗民國與抗戰嘅嗰本小冊子啦，咁啊應該都陸陸續都寄出噶啦。嗱，如果仲未收到嘅咧，就可以再喺天天啲南嘅專欄度咧就留啊，咁話俾我聽未收到，咁我哋就再睇睇點樣嚇。好啦，嗱咁啊，有啲人問咯喎。喂，屌你乜？你啲黨代咩？你國民黨代表點嚟噶，大佬？點樣產生先？有啲黨員又話：
喂，我都冇揾選，我未選過，咁點嚟嘅咧？點選嘅先？你講黨代表，你講講點嚟嘅啦？你點嚟嘅你？本身嘅就係先由呢個港澳地區嘅分部入邊，然後喺分部就去產生提名，然後由分部嘅黨員去投票，係啦。但係咧，就喺香港呢方面咧，就唔係個個分部都係會就一人一票提名，或者一人一票投票咁得出嚟嘅。即係唔係個個一人一票，即係話是但咁樣去點一個人咁啊？點知 bang 點到你咁樣咯？嗱，應該咁講啦。嗱，嗱，我哋譬如你港澳總共有九個分部咁計啦。咁啊，應該就係嗱，往年咧。即係以前的年代咧，就九個分部咧，有九個代表。咁即係你自己每個分部自己提一個出嚟。咁咁啊，由呢、這個黨中央方面咧，就係叫做同意合作啊。咁同意權咁係啦。咁你咁你嗰九個咧就係黨代表啦。咁嗰個黨代表咧就依時咧就去台北開會咁樣啊。咁啊好啦，呢個係以前嘅事。咁啊後來咧。就即係全球嘅名額咧開始刪啦，咁啊刪到咧香港澳地區咧得翻五件，好啦，九個分部五個代表，仲有一個係叫婦女保障名額，撲你個街，咁啊即係得四個，係啦，好啦，咁呢四個點嚟咧？咁就啊頭先啊黃化雲代表講咗啦，話咁即係應該由即係每個分部提名啊，即係提名俾黨中央，好啦。咁呢個提名呢、這個名係點提翻嚟嘅咧？咁理論上就即係嗱，往年就咁樣嘅，即係往時嗰啲，即係到今日都係啦。有啲分部就話：，你啦，你啦，如果你同我老友，咁我提名你啦，咁就提名噶啦。咁好啦，我哋嗱呢個黨代表係真正代表啦，就唔同其他啲代表，人哋其他代表咧就係即係佢哋自己柴娃娃柴翻嚟嘅。嗱呢個黨代表咧就真係票選嘅。佢係經過第五分部嚇，即係我哋香港嘅代名叫做德隆行。好啦，咁佢咧出嚟選嗱，唔係得佢一個有人爭嘅喎，有一個叫戴石坤嘅博士啊，咁啊兩位咧就出嚟競選，咁啊由嗰個分部嘅黨員去投票，咁啊就我哋黃化文卿咧就獲得嗰個提名啊，有冇賄選啊？嗱，我就冇收過啦，屌你咪！如果你有賄，你話俾我聽，大佬你即爭我份。好啦，咁啊，好公正嘅。好啦，咁啊，即係將呢扎名單就抌咗上去因為都其實每個分部都會提名嘅，咁啊抌咗上去，咁就由呢個黨中央咧，佢哋自己就去再圈。再圈五個出嚟啊！咁即係圈四個咧，有一個係婦女代表，咁嗰個就唔使圈啦。咁啊，係圈四個。咁啊，喂，我哋呢個政黨出嚟梗係要得啦。我哋話明喂，呢個真係選出嚟嘅喎，唔同嗰啲屌喇乜狗唔搭八。喂，你指出嚟嘅，係指出嚟唔同嘅。咁所以咧，到今時今日嚟講，用我自己嚟睇咧，咁多個黨代表咧，即係肯跑黨中央嘅，肯參加呢個黨嘅一啲會議嘅咧。是黃化文一個，其他啲咧，老實講，我就即係如果俾我嚟講，質素未夠，完全唔合格，質素未夠，完全唔合格啊！咁啊，所以即係嗱好啦，呢次黨代表啊，咁啊，因為啊，我哋呢個洪秀柱就啊有換柱計劃啦，係嘛？咁啊，前嗰排都鬧得沸沸揚揚，咁啊，決定喺呢、這個。10月17日咧就會開呢個臨時代表大會，咁啊，咁好啦，係 call 曬全世界黨員。好啦，咁啊之前咧，咁我哋因為國慶前咧九號翻嚟啊嘛，你係咪啊？九號翻嚟，咁啊即係九號之前咧，咁啊我哋阿黃化雲代表咧都翻咗台北，咁啊即係反映所謂香港嘅情況，啲黨員嗰個睇法，咁啊好啦，個過程你講啦。當我即係喺。五六號嗰日就聽到一啲嘅信息，就話對於嗰個換柱嘅情況咧，係好慎重同埋係好迫切嘅去談到呢件事。因此我就喺五號傍晚嘅時候咧，就同航空公司講一聲，我要攞張票，要跟住六號咧就要即刻飛過去。不過咧就最後咧。在六號上週先到得到呢一張票，因為嗰段時間咧都好多人翻過嚟，飛到緊張，因為國慶啊嘛。冇錯啦，咁我就即係得到張票之後咧，兩個鐘頭唔夠咧，就已經去到機場。目的咧就希望喺七號嗰日嘅開嗰個中常會咧，
之前咧，我就聯絡其他啲中常委，啲中常委咧就講俾佢聽，我哋嘅反映香港嘅反映香港澳地區嘅民情。咁就一去到攞飛機之後，就真係未曾安置到，未曾安置到，即係夜晚入酒店，邊度？咁入酒店就即刻撲去百德路先。講到就揾到啲，有邊幾個揾到邊幾個嚟？其實呢啲人真係都幾難揾下，因為嗰時間咧，大家咧都你揾到邊幾個啦？咩？我就揾到劉大貝。嚇，仲有邊個？咁啊，我有一個店，又揾到佢咧，就同我傾下，就將我哋嘅。海外的黨員的心聲告訴你，換處這個動作和這樣的情況呢，就是我們真的不願意見到的。因為劉大貝先生呢就跟個香港的關係比較密切一點，所以呢我們法文卿一飛過去先找了這位即跟香港有密切關係的劉大貝中常委先。最主要就是劉大貝在這次他的在中常委選舉還是排第一位，我想他呢就找到他談的話呢，由他有個影響信息影響其他人呢，那個機會就是會大一點不行。那就劉大貝一聽見我講這句話呢，就覺得他現在都是在這裡是聯絡緊其他中常委各位，咁就變咗咧，喺個溝通之下咧，最後尾咧，我11:00時再俾一次電話佢，話俾你聽個情況點樣啦。佢都話佢哋仲係喺度溝通緊，又係夜晚11:00，嗰啲電其實咧嗰啲電話或者時間真係好緊張，因為第二日就已經係去落實或者去點樣。佢影響到基本上當時嘅情況咧，就係咁嘅。我補充少少啦，就10月7日嗰個中常會咧，就基本上咧係定調咗，係原先個計劃咧，阿朱主席個計劃咧，就喺10月7日嗰個透過中常會咧，就所謂嘅換柱就拱珠。就算是咁嘅，但係就10月7日嗰啊，即係嗰晚之前，即係16日嗰日咧，就好多個黨內嘅大佬，除咗法文卿嘅黨代表反映香港意見之外咧，黨內嘅大佬咧亦都出嚟禁停咗，禁停咗就話你可以傾，但係唔可以決議。你呢個因為洪秀柱咧係經過全國黨代表大會選出嚟嘅，又必須要搞翻個臨時嘅黨代表大會先至否決到呢樣嘢。即係唔係由你呢30多隻奇嚟怪咧就可以否定咗呢個？冇錯啦，呢個全黨嘅唔得嘅，因為法理上面啊咁樣唔得嘅。咁啊就有嗰啲叫咩事？咁啊就卒之嗰個中常會就決定咗就10月17日就開呢個，即係嚟緊呢個禮拜六係啦，臨代會係啊，就臨代會就 call 曬所有人。咁啊，法文卿呢次啊買咗機票未啊？仲未，咁你快啲去啦！你都要去啦。個信息咧，佢喺今日嘅中午嗰陣時咧，先至係發出出嚟俾我哋。送過嚟，即係正式話俾你聽，10月17日開呢個臨大會啦。係喺1點嗰陣時，爭2分鐘1點嗰時先發信息俾我哋。咁因此喺邊度開咧？最初話喺新莊體育館嘅，但係今日我聽到好似國父紀念館喎。係啊。改咗國父紀念館，係喺下晝2:30。係咁諗住啲人，因為咁短時間咧，其他啲海外代表嘅話咧，嚟唔切啦，可能真係買飛都買唔切。梗係啦，因為時間太因為啲美加啊、澳紐啊啲就搭巴士咩，咁嗰啲或者飛幾廿個鐘頭去台灣，咁即係就咁出席一個，佢都要諗即係制唔制得過啦咁啊嚇。咁啊，所以即係香港比較簡單啦，香港幾個鐘頭到台灣啦，流水到啦。好啦，咁啊好啦，咁啊而家我哋又講緊換柱呢一樣嘢，喂，我哋先睇睇先啦。究竟邊27個冚家產咧就贊成換柱先啦？呢個就周美青個夫人。我哋先睇呢幅先。嗱，成件事咧就咁樣嘅，就10月7日咧，黃系立委江石平先生嗱，即係第一個，佢就提出嚟話要換柱啊，即係話佢嘅理由咧就係話。而家個立委選情好緊張，就立委嘅支持度咁唔得，立委支持度咧跌得好犀利，佢就提出話要要求佢換柱。其實呢啲全部都係藉口嚟㗎。咁另外咧，佢哋就有啲人啊，呢扎人裏邊咧，就有啲人話提出啊，洪秀柱失言講錯説話，就唔應該講啊一中同表，就話中意統一啊，同呢、這個黨裏邊嗰個政策有所違背嘅咁樣 OK， 就令到佢因為咁樣令到佢哋個立委選情好錯，佢就以呢個理由。咁樣提出嚟要求換柱，結果就呢27個人
哎呀，27個呢27個先言啊！黨奸，呢幾個黨奸。你咁我冇啊！屌你黨奸咧，直情係，唉，唔使同佢嗌啊！呢廿七個，呢廿七個咧，咁我哋已經係我自己本人咧，就將呢廿七個咧就 save 咗我部電腦入邊噶啦。因為呢廿七個咧就將會接受一個更嚴峻嘅考驗，一陣間先講。OK， 嗱，呢廿七個黨奸提出嚟，結果就10月17號，作為黨主席啊，朱立倫就。开出嚟讲啊！佢宣判啊，洪秀柱嘅罪状系咩咧？阿济公嗱咁啊，民望低啦，民望低，其中咁啊，点解民望低啊？冇讲嗱，咁佢嗱佢嗱，总之嗱，佢系有啲民调啦，咁啊就话，哎嗱，而家洪秀柱咧就即系得个23%到嘅民，即系嗰个民意调查个数字。咁如果改做朱立倫出咧，就26%咁，屌都係得3%啫。所以呢個肯定唔係最主要原因啦。唉，好啦，咁啊，即係又係講，即係同黨嘅嗰個調子唔同啦，係嘛？咁啊，即係又屌你喂，我哋即係哇嗱呢句嘢，我覺得朱立倫真係有問題嘅。嗯，佢話中華民國嘅終極統一唔係中國國民黨嘅政策。係啦，屌你老母，我都唔知咩政策嚟喎。係啦，冚家鏟。呢、這個就係真係好緊要啦！嗱，點解我話呢啲台面上而家講得出嚟，包括香港呢幾日嘅所謂關注台灣嘅所謂時事評論員，不管係正規嘅立體傳媒、平面傳媒，或者係網路上面嘅，通通都冇講過一樣嘢，好重要、好重要嘅。一陣間我會講，但係呢啲台面嘅理由全部係錯嘅。我逐個駁。第一個係啦，你話嗰、那個阿謝公正常問調低，你問調低，問調低關洪秀柱咩事咧？嗱，一個問調低就係譬如話好簡單一樣嘢，你黨中央蓋嗰3個月，我之前我喺呢個節目我已經講嘅，你鬱幫都冇幫我手，你淨係諗住即係出年1月16號，大家點樣爭個主席位？你黨個機器都未撚開動，你全部翹埋雙手跟住俾你去打，喂，問調點會高咧？請問嚇呢、樣嘢，我覺得係好離譜，痛埋。同埋佢話要第二樣嘢，佢話喂立委個選情好嚴重啊，好急啊，好危急啊，點點？屌你老尾，立委嘅選情急就係因為你唔吹票啊嘛！嗱，佢哋有個數字嘅喎，嗱，如果洪秀柱代表國民黨參選咧，就得20多個咧可以當選立委嘅啫。如果朱立倫咧都有30多、40個，唔止好似話50個有。50個嗱。即係咁，但係我強調啊，包括我上個禮拜喺撈個節目裏邊嗰個許晶先生啊，佢講出啊，朱立倫如果佢上去咧，對立委嘅選情可以救到。我當時我即刻問佢我唔明你呢個理論喺邊度嚟喎？佢話啊，影響中南部嘅選情。喂，中南部好老實講，有幾多？而家今時今日國民黨喺中南部有幾多席咧？4席。5隻手指數埋曬啊！雲南張家郡、嘉義翁松郡呢兩個上年涉及會選，都係贏幾百票。今年叫做一定死嘅，呢、這個鯉魚門海鮮嚟㗎啦，死鳩緊嘅。跟住高雄嘅黃超順嗱退咗出嚟啦，佢知道自己衰啊。原因喺邊度？本來係親馬系，跟住投咗黃金平系，嗰啲深藍系統對黃超順好憎，就結果高雄佢唔選，改派邊個落去選咧？張顯耀就係即係嗰個涉嫌匪諜啊，即係俾阿金普聰整蠱嗰個，又出去選。嗱呢啲又係香港仔海鮮嚟嘅，都係一樣噶啦。最穩陣比較上穩陣啲係屏東嘅黃俊士，而家都係領先緊，但係呢個咧都係非常危噶啦。如果你咁樣一調換，所以話洪秀柱在唔在，會點會影響中南部嘅選情咧？輸鳩曬都係4席。輸鳩曬都係4席，因為點解你過去嗰幾年你都係冇經營過啊嘛，冇經營過，咁你點會有贏咧？比較上有影響係咩咧？北部，即係。頭先我哋喺個27個中常委裏面有啲人物咧，我哋真係一定要記。有啲人名有張名單咧，將來會出嚟嘅。有幾個選情比較上緊張，邊幾個咧？而家提出要換洪秀柱嗰幾個人，一個黨鞭賴士寶先生，佢面臨嘅挑戰壓力好大，因為佢係涉及一啲弊案嘅。另外一個教主都講過，吳玉星係涉及呢個咩啦？帶女去開房咁啊！呢個個名臭曬啦！呢個係嗰個類似香港民主黨嗰個何偉圖先生啦。好啦，第三一個高票王林旭芳，佢面對一個閃靈部隊 Shine 一個咁嘅後生女靚妹，靚妹咁去挑戰，咁佢就係危嘅，壓力好大嘅。所以佢呢啲人馬上提出嚟話要求換柱，同埋林旭芳最荒謬嘅理由係咩咧？洪秀柱佢冇去過美國，美國人唔支持洪秀柱。
喂，大佬啊，当日洪秀柱已经讲明佢唔系唔去美国，佢而家要跑基层先嘛，大家记唔记得啊？系，而家唔好去住，而家先跑好基层，热咗身先，然之后你先再决定去唔去美国。我、哦、真系屌你老尾，真系欲加之罪。同埋洪秀柱都话尊重党嘅决定，你同我安排，我而家先跑就跑基层，跑基层先。而家就好老实讲，过去嗰三个月，而家成件事俾佢睇到，过去呢三个月，原来呢班友仔系玩紧阿柱姐。原來是玩緊儲車嘅，好啦，一嘢咁掟出嚟，個後果係咩咧？今日梗係炸廢啦，呢、這個梗係轟動啦，係咪先？因為最主要嘅原因係咩？洪秀柱係經過國民黨第一次黨內民主機制，而且仲經過由朱立倫同埋秘書長李四書訂立嘅所謂嘅防專條款，係好苛刻嘅防專條款，30%啊，嗰個門檻啊嘛，都過埋。最初本來是85:15嗰個所謂嘅對比式民調同埋啊自己民調咁樣比噶嘛，但係如果用85:15嗰、那個，一樣係高空過咗。結果原來而家喂你朱立倫翹埋雙手，等人死咗之後，跟住話哦先生不出內蒼生何，而家又玩呢啲，我、哦、最後都係搞徵召。咁樣我想請問啊黨代表，你真係要反映一樣嘢，你翻到去台北，你問佢一樣嘢得噶啦。喂，以後國民黨下一次喺黨內選舉嘅時候，仲有冇人選呢個初選制度啊？喂，你民調啲嘢，大家都知道民調可以做噶嘛？你老味，即係你話阿洪秀柱民調23係根據 TVB 嗰、那個，喂，但係喺網上面嗰啲民調，洪秀柱贏80几喎，廿號嗰啲咪贏百好撚多啦，贏。唔係，喂，大佬，點解你唔跟嗰個民調咧？請問民調完全可以做嘅，尤其是我提醒大家香港嘅觀眾，國民黨你唔好聽佢，國民黨係民調專家。佢咪係民調專家嚟㗎，唔好睇輕佢。即係呢樣嘢，佢後面一班人去做呢啲嘢。嗱，仲有就係、是、喂，啱啱7月開完嗰、那個八月開完嗰個19全，唔係7月19號。7月19號。喂，開咁撚大同龍鳳係咪假嘅先？咪係咯。係嘛？喂，你都係朱立倫，如果你咁樣玩狗啲，我舉大手喎。大家舉大手，揈好曬旗。嗱，我哋係黨代表有份出席㗎。係啦，當時係叫做鼓掌通過。係啊。是冇意義的嘛，啊、包括你嗰27個冚家產，都冇出過聲反對的嘛。係啊，咁樣係咪即係玩假先？係啊，屌你咪即係以後喂，以後喂，好啦，下一屆嚇、啊、會唔會臨尾到選舉前100日，跟住話你民調唔好啊，又換？屌你老母，你搞乜你初選啫？你國民黨，你直情話本黨嘅徵一全部即係用徵召嘅候選人，開始徵召咪搞掂咯？屌你老母，你即係你講乜撚啫？同埋一樣。好啦，就算講徵召。當初徵召嗰時候，你乜撚嘢出嚟啊？我都話你好撚簡單，你年頭你朱立倫你講責無旁貸嘅咧，我今日係一個挺豬派，我100%話俾你聽，我對住眼火講。但係當日你做乜撚嘢唔出嚟咧？請問嚇？喂，你係第一個跳出嚟話講話我嚟要照顧新北市嘅選民嘅承諾。我唔會拋棄新北市嘅市民嘅。其實説穿咗一樣嘢乜撚嘢？呢個撚樣計數好撚準，佢就希望咧就保住新北市。如果當時話新北市再出嚟選我輸埋嘅話，就全國陸地啦。咁而家老實講，而家就再出嚟，佢就帶職參選啦。如果選總統贏咗，佢先辭新北市，再新北市再選過。如果輸咗嘅話，佢繼續做新北市嘅市長。喂，大佬，佢冇得輸噶。佢計呢啲咩破拉數？但系問題，因為你計呢啲破拉數，而係將一個所謂民主程序公義冇撚咗，所以喺網絡上面有一段嘢寫得好好嘅，政策錯誤可以改，道德淪喪就冇得救，利益衝突可以調，信譽掃地就冇得談嘅，立場不同可以變，自相矛盾啊無法圓噶嘛，你而家係自相矛盾啊嘛，大佬，同埋大家講清楚啊，你記唔記得佢要換柱之前兩日咋，朱立倫都話我哋義無反顧要停柱。冇換柱嘅計劃，喂大佬，兩日之後就哇，即係國民黨，我真係冇辦法唔佩服我哋啲中央高層嘅，對民進黨嘅7年以嚟不斷咁樣挑釁，係完全係温良恭儉讓，對自己人就一刀見血，刀刀落骨，唔死嗰下唔斬落去。喂大佬，你點樣講得過去啊？同埋你由始至終你一路講話係冇換柱嘅聲言，一路同對外講，因為我都覺得懷疑㗎啦。因為過去呢三個月嚟，周玉蔻啊、胡忠信呢啲咩撲街名嘴，日日喺個電視台嗰度日日話要有換柱計劃點點。你朱立倫你唔企出嚟去反應，甚至我喺網上面寫 Facebook 我就喂江石平今時今日咁樣寫，你作為主席第一件上嚟嘅，應該手起刀落殺咗佢。今日仲有邊個夠膽提換柱嘅？就邊個撲街冚家產？應該係咁噶嘛？哦，原來。唔係，即係證明周玉蔻係啱嘅，胡忠信係啱嘅。過去嗰三個月嚟，原來黨中央甚至謠言係真嘅，有可能係朱立倫你自己放出去。
放出嚟係要怼死唔怼怼死洪秀柱，咁你为乜呢？即係我今日我都話啦，你就算香港呢班人都話，喂，你換咗朱立倫，你有乜嘢證明到你拉抬到嗰、那個立委選情先？你有乜嘢證明到先？我真係舉唔到例喎，諗唔到喎。好啦，喂，我哋俾阿嚇呢個黃代表講下啦。點我哋講曬咁請佢上嚟做咩啫？不如佢唔使嚟啦。啊，黃代表，咁啊，你又點睇咧？個人真係好心痛啊！我哋國民黨唔係嗱，你預備會出席呢個禮拜啦，即係10月17日嗰個臨時代表大會啦。咁你會有啲咩動作？我會出席。我知你會出席，咁出席嘅撚用咩？咁你有啲咩動作先得㗎？咩動作先啊？香港班即係所謂嘅黨員，亦都係黨員嘅心聲，都係泛藍嘅支持者。你諗住點做先嗱？我都會聯繫翻，仲有嗰兩位。邊兩位？三位。就阿羅大志啊，同埋即係其他黨代表啦，黨代表係啊，咁你聯絡咗佢點啦？做咩？我哋做一個廉署嘅，即係反映我哋呢個事實。事實咁亦都希望能夠有一個更加好啲嘅點樣去緩和，因為唔發生發生咗嘅嘢。嗱好啦，因為我而家我哋模擬一個場景啊，而家咧就大會司儀就話啦：，我哋咧就換處，咁即係大家鼓掌通過。大家鼓掌通過，咁你點咧？我係即刻反對。係，我係希望咧。你點反對先？我覺得不反對，定係我哋老母唔得。點解連贏？嗰個場面咁大，真係細聲啲都即係自己聽到嘅啫。你即係會唔會即刻衝上台咯？唔得，我相信咧。你學下問民進黨咁啊，跳上去一嘢掃低個麥，唔係一定要全部要記名投票。嗱，記住啊，得唔得先？我想我會做個大動作出嚟啦，起碼要我哋爭取啊，要記名投票，都希望咧就知道究竟係咪有啲人係擔心自己嘅權威，嗰個權威變咗喺某種情況之下咧，就可能冇表露出嚟。嗱，因為點解咧？但係嗱，你記住，你呢個黨代表大會咧係兩樣嘢啫。換柱即係將佢拉咗落嚟，同埋挺豬係兩個題目嚟嘅。首先換咗柱先挺豬，挺豬拍掌拍乜撚嘢都冇撚所謂。但係換柱一定要記名，因為呢個係歷史記錄嚟嘅，係國民黨點樣自己斬死自己條頸啊？冇錯，同埋邊啲係歷史罪人啊？因為呢個係歷史事件嚟嘅，所以咧，阿發明，你拎出保衞釣魚台當日喺釣魚台扯旗嘅勇氣，然之後喺呢個咩國亞國父紀念館嗰度掹佢個麥，扯佢支旗，林代會嗰度，你話俾聽，呢件係歷史事件，你要對得住我哋子孫，對得住我哋革命先烈，必須要記名投票，一定要記名投票，係啦，即係一定要投票去令到呢件事情發生，就唔係鼓掌，鼓乜嘢掌啊？係啊，因為我哋要想知道咧，呢啲票係邊啲冚家產投出嚟，冇錯，邊啲對黨仲有係有信心嘅，冇錯，仲有邊啲係對黨嘅信心，跟住個票咧就可以反映到出嚟，冇錯啦。只要咁講咧，有時真係在某種場面之下咧，佢哋真係可能會唔係，起碼你爭取先啦，爭取唔到你嗰回事啊，起碼我哋屌佢出嚟先。講過係啊，嗱，我喺會場我睇住啊，屌你諗咩？你如果到時候你唔撲出嚟，鵪鶉嚟屌，唔係有事啊嘛。咁唔係啦，嗱，申請列席啊，你可以去。係啊，屌你，我陪你去啦，屌你唔可以列席嘅大佬啊，林代喎。好啦，咁啊，嗱，咁啊，我理到咧，嗱，作為黨員，我哋感激阿黃代表先，即係説到做到，希望你嗱真係改變歷史，在此一役。但係我哋都知道，唉，都係叫做好老實講，改唔到啦。歷史啫，就改好難改嘅。真係好老實講啦，即係咁，但係都盡人事啦，盡其盡人事。我都係點解咧？我哋下一節翻嚟講就聽首歌先。盡人事聽天命啊！咁好啦，嗱，咁啊。這個即係我哋阿洪秀柱啊，即係痴痴地等呢、這個即係總統呢、這個競選難未必贏啊，我都係等緊啲選啫。咁啊一心即係我心啊向明月，明月照溝佢，咁啊即係本黨係咁。即係原來屌，原來事與即係願違嘅。咁啊，我哋話整一首咧，嗱當年係一個藍與黑嘅，真係啱喎！謝公呢首歌揀得好喎，啊藍與黑，一係藍營裏邊嘅黑手，藍與黑，藍與黑裏邊一首插曲《故眉唱》啊，靜婷啊，靜婷唱嘅一首叫《痴痴地等》，我哋去完首歌再翻嚟再講。10月16日晚 ，My Radio 8周年台慶聯歡晚會，仲有少量門票，嗱，各位可以把握最後嘅機會，喺辦公時間裏面打24673088預約買飛，到時見啦。